所有嘢都改得嘅，除咗個歐力。哦，咁啊再諗諗睇下有冇啲咩時間，因為歐力咧根據上次經驗，我哋去呢個你哋神戶，唔係即係同你去個神戶咧，都搞足一日嘅其實。係啊，冇可能每日得㗎。咁你如果加插咗其他行程咧，就可能後嘢歐力咧行得唔夠足唔係，我哋嗰次係去到歐力都11點幾㗎係嘛？係都係咯，跟住然後4點幾5點嘅啫嘛。跟住食嘢都去。係，跟住去到伊洋嗰邊再繼續買啫嘛。咁因為喺東京區附近最大就係呢個㗎啦嘛。係啊，咁所以你預1點鐘喺嗰度開始夠啦應該2個鐘。咁啊唔緊要啦，睇你想去邊度富士山睇嘢。爆啊佢哋！即係你想影相。冇啲出嚟住啊，攤攤先。我哋最近嗰份。哦。要繼續跟呢個，如果係咯。只不過我哋嘅車係8月1至3都 book 咗，其實可以改嘅，如果要改嘅話。係啦，就千係祈可以改嘅。千祈唔好信佢日日都 cancellation。係要卡嘅，真係。咩啫？係啦，但係就你攞要10格西嗰條唔係。